Gin Sanity 嗰個慶典嗰度飲 Gin 酒嘅，佢係免費入場嘅。現場咧係有嚟自世界各地特色嘅 Gin 嘅，佢哋每年都會搞一次嘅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留意翻佢哋嘅網站。咁現場買嘢飲嗰啲咧可以用信用卡俾錢嘅。呢一間咧就係引入咗唔同品牌嘅酒咧，再去賣俾大家嘅。咁亦都可以成支買酒啦。咁佢柚子味就唔係好突出啦，稍微甜咗啲，咁後尾再加翻多少少嘅蘇打水咧就好好多啦。咁我哋亦都試咗巷版小酒嘅鹹梅琴酒嘅，幾濃嗰個鹹梅味啦，亦都有啲香料味咁樣啦，幾清爽嘅。咁佢入邊咧仲有一粒好似話梅咁嘅嘢啦，而一邊入邊嗰個品牌咧係嚟自香港嘅 Two Moons 啦。咁佢採用咗咧本地五花茶做靈感嘅，一入口咧菊花嗰個花香味咧就喺我嗰個口腔嗰度爆發咗出嚟啦，佢真係有啲似咧，好似飲緊五花茶加酒嗰個 feel 㗎。呢一間咧，佢就係以咖啡口味為主嘅攤檔嚟嘅。咁作為自稱咖啡愛好者，每日又要飲咖啡嘅人，就梗係要去湊熱鬧啦。咁佢亦有咖啡豆啦，同埋咖啡可以買。佢亦都有啲咖啡膠囊可以買啦。咁我想講呢間真係勁認真喺度調咯。一攞到手咧，嗰個咖啡香咧已經係湧晒出嚟㗎啦。嗰個咖啡味好濃啦，甜度啱啱好啦，好順。當日咧亦都有幾檔係嚟自唔同國家嘅美食攤檔㗎，咁有龍蝦包啊、卷餅嗰啲啦。咁整體嚟講咧，嗰個價錢都比較偏中上嘅，貴唔係佢嘅問題，係我嘅錯啊。度咧就係可以買杯嗰個攤檔啦。咁如果想洗杯嘅話咧，盡頭咧就有水池可以洗㗎啦。咁呢一間咧個樽咧都好特別啊！咁佢呢一杯咧味道就比較偏辣口啦，就好似平時你喺酒吧度飲到嘅嘢。人多嘅地方咧就會有我嘅身影㗎啦。咁呢一間咧就係嚟自新加坡嘅 Gin。咁呢一間 Gin 咧每一款咧都好有亞洲嘅風味啦。當日係有4款可以揀嘅。咁佢本身最無感咧就係蝶豆花呢隻味啦。我偷聽到隔離有客咧話呢隻味道普普通通啊。繼續咧係有我唔中意嘅乾橙片啊。咁佢加入嗰啲湯力水咧都係香港嘅本地牌子嚟。飲落口咧有淡淡嘅肉桂味啦，同薑味啦，咁同埋佢有好濃嘅冬骨嘅香味嘅，所以飲落去咧又甜啦，又好順啦，好想買一支翻屋企飲啊！當日咧其實仲有好似 DJ 嘅表演咁樣，繼續將我覺得特別嘅飲落去啊！咁朋友咧就揀咗呢一間啦。咁呢一杯咧係好重木啦，同埋煙燻味嘅，有淡淡嘅檸檬香啦。咁佢飲落係一個好有層次嘅 Gin 嚟嘅。咁呢一杯咧就係充滿花香嘅 Gin 啦。咁雖然佢好重花香啦，咁但係佢係好清新啦，好順口嘅。我又想買翻屋企飲啊！走之前見到隻狗啊，勁可愛啊佢。多謝收睇，今日到呢度啦，拜拜。